好，呢個就係660 Spadina， 一個 bedroom 就租1459嘅。頭先門口呢，一望出嚟呢，就係個窗，向左邊就係個廚房，大個雪櫃啦，有4個櫃，然後一個爐頭。其實個廚房都幾大嘅，個廚房應該有80尺度啦。個廚房80尺，幾個階磚位就得。然後呢，跟住喺門口向右手邊呢，就係個衣櫃，都幾深啊衣櫃。然後呢個大嘅衣櫃，大嘅儲物櫃，好高啊個儲物櫃都，你睇下，個儲物櫃都有咁高。呢個就係個門口呢個儲物櫃，嗰個洗衣櫃。然後門口對出呢，就係呢個廳啦。呢個大廳應該有